起完圈位，哇！喂！哇！真係好難想像一個咁細嘅位，又可以擺咁多嘢喺度。咁成個項目究竟係輸錢打和定係賺錢呢 ？Hello， 大家好，歡迎到私家4個啊！舊年咧同大家咧真係準備開張呢個啟德體育園嘅 Sonic 啊，但係咧我就啱啱開張唔喺度。我本人咧全部公司人嚟咗啦，我本人咧係未嚟過嘅。今日咧就連同40位同學請佢嚟啊！而家係10點鐘，隔離 Coldplay 咧啱完咗，光明正大入去試玩。咁咧每個遊戲我都玩到盡，今次到我啦 ，Let's go！ 私家4個分享湊4位小朋友上山下海經歷，我哋兩公婆嘅活動、夫妻關係，同埋我個人嘅運動斷食記錄。多謝大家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啊！私家4個。首先咧，同大家介紹過啊，最低嗰層嘅 basement 咧就有個忍者賭場。呢度你睇個結構咧，當時咧乜都冇時候係好窄好細啦。而家咧擺晒啲嘢咧，一間吉嘅屋擺晒啲傢俬咧，好充實，好似好鬼多嘢咁。跟住咧當時咧就日本嚟世界邊咧，就請嚟調教嗰啲嘅 machines 同埋機器嘅。呢一忽咧其實係佔咗一半嘅。嗰陣時就話想整個忍者賭場、忍者迷宮啊 Ninja Course 咁咧，我而家明啦。咁樣兜嚟兜去咧已經好長個 course， 除咗入 lift 呢度都有個走廊，唔好嘥咗咧，做啲裝飾啦嚇。入到嚟咧就有個入口，一入嚟閘嘅隔離咧就有忍刀狂舞，加油加油！完咗，輸咗喎，兩位男士。喺呢度嘅背後咧好癲喎，仲有3間房，有3個遊戲喎。呢個叫做 Ninja Blitz 忍者閃電手，超攰，37分，有機會挑戰我。好啦，呢個扭身逃生 Twist and Escape。踎，哇好難搞喎 ，bad 喎 bad。哇呢個點樣啊 ？good 喎。淨係呢一個窿啊，都有另外3隻 game 啊，每隻 game 啊，你計埋唔排隊啊，你呢個都搞成10幾分鐘。呢個就係1樓嘅呢個窿啫喎，呢個窿啫喎，呢度仲有咁大嘅位，係未睇嘅，真係好難想像一個咁細嘅位，又可以擺咁多嘢喺度。我哋嚟到咧2樓嘅，再多啲 machine， 挑戰性大少少。上次又係啦，呢度因為好多唔係機啊，好多係要抵裝修嗰啲咧。而家又係第一次有晒啦，已經。咁我哋入去睇下有啲咩 machine 先。音速田徑競技場，即係咧有活動嘅呢個咧幾排機咧唔會嘥㗎，即係一個係短跑，一個係跳遠，一個係跨欄。咁每次你要做跳嘅動作咧，都要有個手指頭一個黃色掣撳一撳嘅，都幾攰下。超音鼠全能運動場喺度除鞋啦，家長喺度等啦。入邊咧就係即係啲細路仔喺度跑。其實你樓底係比basement 嗰個矮啲，但係你呢個平面嘅面積咧，其實超級闊啊，超級多。你起碼做到2層，對細路仔嚟講，加拿大咧就多啲嘅地方。如果 for 呢啲唔係 machine 嘅咧，加拿大係贏㗎啦，多地方啊嘛。但係你香港做到咁密，你唔使去到加拿大，唔使去到大陸咁樣。咁其實呢個擺嘅位已經好，我覺得好 smart 咯。咁加埋呢啲 machine 咧，就喺樓上3樓，仲有好大嘅 machine， 同埋呢啲超音鼠競技場呢啲 machine 咧都係世家攞翻嚟嘅。2樓咧就咁試玩完啦，已經好攰㗎啦。我係覺得挑戰呢嚿嘢1次，因為手會痛。跳嗰個嘢咧，我一定翻兜㗎啦，冇理由跳咁矮嘅。嗰個地下咧係有啲冧，但係佢又唔係幫助你跳高喎，好得意嘅。跟住我咧有細路仔咧，你就擺佢落去最後啲咩運動會度，大人就喺呢幾個玩咧 OK 㗎啦。咁而家上3樓咧玩啲更加 advanced Sega 去支援，即係送嗰啲 machines 啊，包括咧賽馬會嗰個騎馬、籃球籃球先嚟啦啩。我哋有3樓咧，佢名就係未來運動館 Future Arena。我哋一齊睇下入邊，應該係我最中意玩，大人最中意玩嘅呢層樓。魔幻攀峰 Fellow Climb， 咁呢個肯定一睇就知攰啦。呢個就係我嘅高度，都可以擒到好高下嘅。咁呢個咧就係3大 Fellow 嘅其中一部 Fellow Climb。咁
可以咧，你揀有唔同難度 difficulties。咁啊，譬如小朋友揀 easy 啦，咁啊可能青少年係中意大人 for kids 係 adult 就講 difficulty high 啦。咁有好多 mini games 㗎，你可以揾專家嚟先。哇，超級多喎，大佬！你一撳個掣，玩到後日喎。係啊，你撳個掣後邊就轉㗎啦。我哋仲特定做咗啲少少安全措施啊，驚佢太 bounce 咧跳出街。我哋死兩次。哇！點扣殺㗎你？點整啊？好啦，我嚟到 Valorant Arena 啦，全部同學咧都話呢個係必玩，係呢個喎，唔係籃球喎，呢個喎。暫時見咧就有個 virtual 嘅世界，有我哋咁多人。起完圈位，哇！喂，我跑過龍啊！跑過龍啊！哇！走唔切喎！哦，冠軍。考反應，因為每次去翻中間 reset 好啲。即係邊位對？係，因為邊位？但係有時喺呢邊你跳到嗰邊喎。有時估唔到嘅。OK， 唔錯。咁所以大家嚟咧就試下玩下啦。記住咧出硬汗㗎啦。去到咧場館嘅右手邊就都係 Fellow 嘅系列喺度 jump 啦。呢個咧就特定咧將個 cushion 即係特登轉到佢冇咁彈㗎。冇咁危險，即係安全性高好多。咁啊，佢有一定嘅指令啦。咁啊，好似佢咁樣跳下咧，好似即係佢會將你嘅頭像投落去嘅喎，成為主角。呢個就係金章60咧嗰個嘅相機啊。全香港咧賽馬會同埋呢度有嘅啫。咁我哋而家就試下玩，喺 IG 啊、Coffee 啊、波仔嚟玩嘅時候咧，好似好鬼攰嘅呢個位。到我試啊！我點解咁慢嘅我？開頭咧以為好攰。跟住上到馬，以為唔係好攰啫。上到馬真係開始就好攰啦。喂，遠啲先。有着數嘅，因為你知道點玩。但係睇嚟佢都有啲料，所以咧呢層咧終於玩完啦，但係未完喎，仲有樓上啊個餐廳臥虎藏龍啊。好啦，呢度就係 Hungry Tiger Hidden Dragon。嘢食嘅地方啦，入邊有3杯嘅飲，名都係 Coldplay 嘅歌嚟嘅。我入去就試下。呢度上次影咧，我哋就差唔多裝修完啦。咁而家爭在就係營運緊啦，已經都有好有氣氛咯。其實同埋個重點咧，等我出嚟個重點啊，係喺露台度。呢個天氣唔係好熱啊，另外露台度咧，直情望住個5萬人體育館，幾有 feel。咁大家玩完記住嚟餐廳食嘢啦，同埋有個好靚嘅打卡位啊！嗰度角落頭影到呢個位都少之又少，除非你book酒店啦，多食嗰度 book 酒店。呢個位 OK 啊 ，OK 啊！撞啱平時又唔知有冇咁多人啦，因為今日 Coldplay 完咧，佢哋完咗就好想繼續去玩啊嘛，就嚟餐廳繼續咯。但係呢個位咧，我哋諗好耐點樣去裝飾佢，因為呢個位包埋㗎，呢個喺呢個 building 入邊。咁啊結果咧就申請咗好耐，可以喺呢度擺啲台做餐廳，好耐搞。去最後咧，咁成個項目究竟係輸錢打和定係賺錢咧？當然啦，我哋仲有好多進步空間，例如咧，我哋想加多啲廣告啊，又或者咧可以叫做分數啊、計分制啊等等。咁可能托賴啦，中間又有 Rugby 啦，又有 Coldplay 啦，跟住仲有可能係全運會啦。咁但係咧，我哋都仲係擔心緊啊，即係如果正常嘅日子或者冇活動日子嘅時候咧，係咪能夠 keep 到呢一個嘅成績咧？咁同埋啦，會唔會北上嘅風氣帶動到始終大家唔會嚟消費咧？而且時間耐咗，大家對嗰個遊戲嘅新鮮度咧會唔會下降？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咧？呢啲有待改進，做到及到實嘅。中間呢個體育園嘅一啲配套咧，繼續完善啲，令到交通可以順暢啲啦。但係另一邊就正因為咁，都想喺香港，如果係能夠復甦翻，望翻轉頭咧，有啲好重點嘅項目，我哋都想咧自己有份參與。雖然個力咧唔能夠大到喐到經咁多嘅經濟㗎啦，咁但係咧，起碼喺咁重要嘅項目、咁重要時候，諗翻轉頭，我哋有做過少少嘢先啦。不過坦白講，無論係成個 project 咧完成個速度、準時度同埋收益上面咧，已經唔使再補錢咧。
仲可以開始有盈利，其實我哋幾方嘅 partners 咧亦都非常之滿意㗎啦。記住冇小朋友，淨係大人嚟玩都 OK。仲喺樓上餐廳食嘢，夜少少或者聽完演唱會過嚟咧飲杯嘢消遣都好得㗎。最後真係衷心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啊！我哋會加油㗎啦。好啦，咁我哋一班人咧傾完偈啊，傾到人閂門係1點鐘已經。咁啊，大家有興趣嘅話咧，記住4樓呢層咧都係成棟 building 都係我哋嘅。咁呢個餐廳臥虎藏龍咧，大家可以嚟飲杯啦、chill 下啦，有 event 要過嚟飲嘢啦，呢度打卡位啦。之後介紹個更多咧關於湊屎嘅小朋友夫妻關係同埋個人嘅健康成長咧，都喺度繼續分享㗎。記住咧撳 subscribe， 下次再見大家，拜拜。好，1、2、3，紅燈。喂，冇可能㗎嘛，肚腩大啲啫。